咁但係咧，而家我哋電話咧就接通咗咧，俾一位當時咧其實咧就喺港九小輪上邊嘅，咁佢咧其實本身咧都係成報嘅娛樂記者，講翻咧佢尋晚究竟個現況究竟係如何？我哋有成報嘅娛樂記者陳心怡喺度嘅，陳心怡係陳心怡你好，係。尋晚你係喺嗰架小輪上邊係嘛？係啊。當其時係乜嘢嘅情況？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先？當時突然間架船就撞到啲嘢咯，但我唔知係咩嚟嘅。咁然之後咁個人就向前撞啦，咁就撞到前面架梳化，咁就咁架船就停咗噶啦。咁啲乘客就開始周圍望。但係你話咧，突然間聽到撞一下咧，但係因為其實前面都有好大艘船喺前面噶嘛，你會唔會已經見到咧？咦，就嚟撞喎，就嚟撞咯！嗰個船你有冇係即係感覺到係開始轉緊軚啊，定還是係點樣啊？撞之前嗰個情況？其實我冇留意嘅，因為我喺度做緊即係我都睇緊第二啲嘢，所以我就冇留意。或者有冇覺得架船係好搖呢？因為通常如果有咁大隻嘅船喺你附近嘅海域，而加上有浪呢，其實應該會覺得個船身好飄喎。咁我又感覺唔到。但係突然之間呢，就有一聲巨響，就知道撞咗啦。係啊。咁有冇喺架即係小輪上面見到有乜嘢人係受傷啊，或者受驚啊咁㗎？事後就有個人揞住個頭，佢就即係佢另外一個朋友定係其他嘅乘客啦，咁就話佢就撞到個頭咁樣咯。係見血嘅。冇。咁冇頭，即係冇損傷嘅，有佢揞住個頭就話撞到咁樣。咁其他嘅乘客咧有冇話好亂，或者見到有其他人受傷咧？我喺上層就唔見到。因為你坐咗喺船嘅上層，就唔係好見到好混亂。係啦。咁架船咧係停低咗，即係幾耐？你發覺佢再喐翻啊？5分鐘到咯，5分鐘之內。咁你聽唔聽到咧？就係當時嘅情況係點？因為今日咧，我哋見翻啲報道咧，就係船長咧，因為嗰隻船嘅狀況，加上有啲乘客嘅要求，咁所以咧佢就駛翻埋去碼頭上邊嘅。咁你喺你個層嗰度咧，其實了唔了解到呢啲情況啊？其實本身就冇乜嘢嘅，但係到後期架船開翻，就發覺原來後面架船已經沉咗，咁就有人就同船長講啦，即係其實外籍人士嚟嘅，咁就總之就話後面架船有事啊咁樣，咁其他人就開始好驚慌，咁就開始即係着救生衣啊咁樣咯。但外籍人士淨係話後邊架船沉咗，就冇特別話要求啊，我哋停低救幫下手啦咁樣。其實我真係我唔係好記得嘅，因為我嗰陣佢就話嗰邊危險，然之後架船沉咗。咁然之後咁啲人就着救生衣啦，咁但係即係我哋架船就開始好塞埋入邊，同埋即係唔係好穩定啊！即係佢開緊，但係佢唔係好穩定。即係你哋隻船其實都有一啲嘅即係損毀情況，可能即係你喺乘客你都感受到有船隻有損毀㗎啦，可能。我就覺得架船唔穩定，但我就唔知佢，因為我未試過，所以我就覺得佢真係飄咯，即係唔係即係塞埋一邊。同撞之前嘅情況唔同啦，可能係。係啊。塞埋左邊定右邊啊？有冇話？側向左邊多少少。即係側向左邊多少少。咁喺嗰個現場咧，距離去翻你哋翻到碼頭係幾耐嘅船程啊？都係5分鐘之內嘅事嚟㗎。即係5分鐘左右就翻到去啦。我覺得係，其實我冇實質睇翻個時間啦，即係感覺上好似係5分鐘咁樣。小輪嘅船員或者船長有冇任何人喺其實期間嘅時候同你哋解釋過件事啊？點解我哋會停低啊？點解撞一撞啊？即係有冇你有冇得知任何嘅情況㗎？喺個船上面嗰陣？冇，佢哋淨係就問有冇人受傷咯。但係咧今日咧，即係我哋見到咧，港燈嘅負責人咧都出嚟同大家講，我哋就被撞，咁然之後咧，港九小輪嗰隻咧就不顧而去。你作為即係當時船上嘅一份子咧，聽到即係你覺得不顧而去呢個4個字，你認唔認同？定還是你有另外一啲嘅意見呢？其實我即係我俾唔到任何嘅下唔到任何定論啦。咁即係其實我真係唔係好清楚當時個情況嘅。咁可能我哋架船有危險啊，又或者係佢擔心有人受傷。咁呢啲即係我哋唔清楚成件事，我就唔係即係我俾唔到一個。明白。但係你都係喺嗰個即係外籍人士嘅講法嘅時候，先知道後邊有架船係即係沉咗啦。係啊。咁但係即係後尾諗翻轉頭咧，其實有冇即係想像過嗰下撞一撞係會造成咁大嘅即係損傷嘅對於對方？
真係冇，即係其實佢撞嗰下就雖然係即係感覺到好似真係好勁咁，但係我真係即係我唔知事後先知原來嗰架係船，亦都冇諗過架船係沉得咁快咯。有幾勁啊！你頭先話勁，即係個人係向前撞，即係平時點講咧？即係你撞到係會有感覺到痛嘅咯。我唔知點形容，即係平時你係可能撞一撞，但係佢係可能成個人都係撞到屈埋啊，或者點樣又總之會撞係呢啲感覺上係強勁嘅咯。係咯，因為撞完之後，我都聽你哋有啲報道咧講咧，你隻渡輪咧喺海嘅中央入邊，其實都轉咗幾個圈啊嘛。有轉咯，但係幾多個圈就唔知啦。係咁，但係咧今日咧其實都有另外一個説法咧，就係嗰個嘅船速嘅問題啊。譬如咧嗰艘嘅渡輪，其實你係咪即係都經常搭，定還是啱啱嗰次係入去做嘢，可能對啱搭？經常搭嘅。咁你感唔感到覺到個船速其實係咪比平時快咗好多咧？我又冇特別覺得好快。因為一直都平穩噶嘛，你頭先講，即係唔覺得特別快，又唔覺得特別盛咁樣。咁嗰個航道本身係不嬲都即係會唔會話一直搭開都會發現側邊成日都會有船經過啊？定點咁㗎？其實嗰個位近碼頭就我都唔係好清楚個航道，但係其實近碼頭應該其實夠光應該係見到另外嗰架船嘅。即係未至於去到海中心黑掹掹一片嘅。係啊。係，但係成件事過咗之後咧，你而家嘅心情平復翻啲咩？定還是其實哇而家都未冷靜落嚟啊？而家心情點啊？其實都平復咗嘅，只不過係估唔到，即係估唔到會咁嚴重咯。對於有啲人嘅講法，即係或者其實你本身係咪住南丫島㗎？係啊。你有好多嗰啲朋友都係南丫島嘅居民啦，可能你都認識啦。有冇話大家即係自己島上嘅居民有啲乜嘢嘅談論咧？對於呢件事？或者個氣氛，大家即係我諗，大家氣氛都唔係咁開心噶啦。你啲咁傷心嘅事發生，咁我冇，因為我今日都要繼續做嘢，咁所以其他人談論嗰啲咧，我就冇去再 follow 啦。係啦，因為其實完咗件，即係我落咗船之後，都已經即刻離開現場。因為我真係冇諗過件事會，即係咯，我冇諗過咁樣。好啊，唔該晒你啊，陳心怡。咁咧就希望你跟住落嚟個心情都係繼續平復落去啦，好唔好啊？好，唔該晒你今日。